大家好，又係我 Spencer，咁為大家介紹一下DS 故事。講錯啦，上年我講 DS 係點樣嘅？介紹一下喺日本旅行完之後咧，拎嗰啲龍珠卡翻嚟，介紹一下我心得啦，同埋對啲龍珠卡係點樣啦。咁首先就介紹我買咗呢個卡通啦，香港都有㗎啦，我唔多介紹。Cardless 唔知乜嘢 Official Cardless 㗎啦。之後就介紹一下龍珠卡啦，龍珠卡就拎咗好多嘅，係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咧？香港部機冇完全都出過兩張。嗱，依張咧就係 IC 卡，橙色有個圓圈，唔知做乜嘢咧，又奇怪，唔知咩事係啦。就600幾yen一張㗎啦，可以玩400次。咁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玩就係去日本買下啦，好平，40蚊張一定抵嘅。之後介紹下我啲卡啦。咁咧，唔知道大家有冇去日本？而家去到日本一定知道嘅，我係知道龍珠人都知。而家咪出緊嗰個新一彈嘅嗰個第9彈，咁我就有3張呢啲啦。首先啦，頭一張啦，係啦，呢張唔知俾彈嗰啲嘢啦，係啊。第二張就係孫悟空啦，知啦大家。佢超級晒，唔係先講出嚟啫。佢係我唔記得咩黑衫，呢就係孫悟空啦。佢變身就超級晒人，藍色嗰種啦，係啦。之後咧就介紹一下我啲三星。其中一張呢張大家睇過啦，有睇嘅破壞神嗰集，呢隻就係破壞神啦。咁基本上其實我就唔覺得三星有乜，雖然我都有用，跟住佢嘅座盤咧都有喺度。哇！神嘅助手隔離嗰條友仔就係佢啦。跟住咧就到啦，呢個就真係比達嚟啊！雖然呢隻人唔係好勁，然之後到呢張啦，勁搞笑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隻啦？呢隻就孫悟飯。但係最搞笑我係呢個2張，重複2次嘅。然之後介紹呢張啦，點解新一集我都唔記得佢叫咩名啦。我唔知係搞笑啲啊。之後仲會出埋呢張 OP 啦，攻擊力達到11000萬，真係我都唔知點形容。係啦，然之後全部嗰啲俾大家睇下咯，啲咯睇完。大家可以睇下啲2星1星，其實2星冇必要鋪出嚟啦，好多人都有2星，係啦。視乎你覺得4星好正，同埋你覺得嗰隻 CP 嗰啲最勁啲咧，冇卡唔使2星啦，其實都唔差嘅。不過我覺得就用呢啲1星咯，雖然有啲人睇用，唔知點解用嗰個啲人就真係唔知點解好多日本啲人睇用咯。雖然我覺得好廢啦，係我廢地。今次就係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點？話說我已經玩咗好多張，有時候抽下，一係就直接抽3卡就算。跟住有幾次真係好慘嘅，就係無啦啦突然間，我本身就抽咗2次。跟住諗住撳錯掣冇抽第3次，跟住人哋第1抽中咗張 CP 啦。之後就係呢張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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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張，呢張啦，呢張啦，呢張，呢張。基本上其實我覺得今次心得真係，即係覺得都 OK 嘅，拎咗咁多卡係啦。其實大家如果有咩興趣，都可以同我傾下龍珠嗰啲嘢嘅。thanks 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like下我啊 ，subscribe 我啊，希望多啲人都可以訂多啲啊，我會陸續鋪多啲片㗎啦。多謝大家。現在
送嗰張，係咁咯。咁就好多謝大家每一個人收睇我啦。有咩想留言都可以隨時歡迎嘅。咁就多謝大家睇次啊，下次都好快又有一片嘅，多謝大家。